嗱，睇下呢啲配料啦。呢度咧有神丹油黃鹹鴨蛋，幾粒咁嘅乾瑤柱仔，同埋幾隻咁嘅雪藏墨魚。而家係浸住佢溶緊雪。咁我一陣咧就會將呢隻鴨蛋搣開佢嘅，然後咧就要揾啲水煮熟嗰啲蛋白，等啲蛋白即係煮下啲蛋白，等啲蛋白嘅鹽味就釋放咗去啲水度咧，就攞嗰啲水嚟煮芥菜嗰啲嘢嘅，咁啊唔再落鹽噶啦。咁咩神丹鹹鴨蛋啊？咁神丹咧係牌子名嚟嘅，係中國嘅湖北內陸淡水湖嗰啲養出嚟嗰啲鴨生出嚟嗰啲蛋。咁神丹佢係專做蛋品嘅，佢可能管理比較好啦。佢而家就係做到出口賣嚟英國嘅 Costco 有得賣啊！我嗰日去買咗一 pack 有12隻，好似圍成30幾 p 一隻嘅啫。同喺如果你去深圳玩咧，你見到嗰啲熟咗嘅鴨蛋咧，都差唔多價錢啫。其實，因為我記得我買過嚟都係差唔多價錢啊，唔係貴好多，貴丁多嘅啫。And then 佢呢啲 size 仲大過我喺大陸見到嗰啲添。開咗個真空包裝咧，開出嚟係咁嘅，拍下俾你睇啦。我而家就係其實咁樣咧，就做好多功夫喎。將佢喺中間一開二，揾個羹筆出嚟就易，仲易。但係佢咁樣就搣出嚟冇咁完整，冇咁靚咯。嗱，佢已經係熟咗噶啦，你睇下幾多？佢寫住黃油啊，真係哇好多油流出嚟啊！一隻鹹蛋咧出油就為之醃得靚噶啦。佢係湖北啊，湖北咧係有即係中國嚟講咧係喺佢係有千湖省之稱嘅。佢入邊咧有好多大大小小嘅淡水湖噶，例如洞庭湖啊、洪湖啊嗰啲咁嘅地方啦。咁佢周邊咧就養咗好多鴨噶嘛，啲鴨成日都要有水先生存到噶嘛。咁就係佢哋嗰度出產嗰啲鴨蛋咁樣啫嘛。咁嘅樣㗎 ，OK， 切完之後，依家咧就係開火將呢啲鹹蛋烚啲味出嚟啦。哇！咁咧我咪有幾粒瑤柱仔嘅，咁咧就揼埋落去。我呢個湯咧就會飲咗佢嘅。等佢煲滾佢，煲下佢，等佢出味咁啫嘛。我咧橫掂要係咁滾湯，整淡啲鹹蛋白，咁我就擺咗我個飯落去蒸啊，都蒸到差唔多8、9成熟噶啦。咁但係咧嗰啲湯又得啦嘛，咁我咪將嗰啲飯攞出嚟，正式擺落另外個嘢度蒸熟埋佢咯。咁咧攞走咗啲飯啦，係咪？我咪將呢隻咁嘅鴨蛋擺埋落去。其實呢啲都唔使拍啦，繼續煲翻滾下佢。嗰啲黃油幾靚啊，係咪？我頭先試過味嚟咧，覺得嗰啲湯好寡，所以我而家咧加啲油落去。你唔好以為哇食咁多油喎，其實我哋每一餐啊，根據你陸姨姨學嗰個最尖端嘅營養學說啦，每一餐都要食啲油脂嘅。咁我哋食咩油脂呢？就係食 extra virgin olive oil 啦。咁我頭先加啲呢，就係嗰啲油嚟嘅，咁加啲落去。咁而家呢，基本上滾起就得㗎啦，我擺埋一邊。咁我做咩啊？我呢煲個第2鑊水，就係愛嚟呢，烚埋呢啲菜落去。點解開第2鑊水呢？係因為呢，我而家呢，就係要控制 potassium 嘅吸收啊，鉀嘅吸收啊。即係如果你唔需要控制嘅時候呢，你就將頭先嗰鑊嗰個湯呢，將呢啲菜倒埋落去，滾起佢，咁就有個菜湯飲㗎啦。但係我唔要食得咁多 potassium 啊嘛，所以我呢就開第2鑊水，就愛嚟烚熟呢個菜，然之後就燴翻落頭先嗰兜湯嗰度，
咁我咪可以咩咯？有個湯飲咯。不過嗰啲湯就冇乜菜味咯，都唔緊要啦。滾起啦，差唔多夠腍噶啦。我唔中意啲菜硬噶，所以咧其實呢啲係啲菜心嚟嘅。不過咧佢生到啲葉好老都唔識得起心，啱啱標心咧，你睇下搞到啲梗幾老。算啦，都冇計噶啦。係啦，得啦 ，OK， 留起佢啫嘛。我而家咧將啲菜擺翻落去，加丁堆頭先嗰啲水啦，睇下掂唔掂先。幾好喎，個樣都幾有食慾喎，係咪？有啖湯飲下，又唔會話太多油，又唔會太少油。OK，搞掂。呢度咧就有一個餸啦，係咁啦。